大家，歡迎收睇今日嘅 vlog。咁之前好似冇同大家講過啦。咁究竟我喺大學係讀乜嘢學科嘅呢？咁其實我就係讀心理學啦。咁就而家就嚟咗去 NUS 呢度咧，就去做交流生咁樣。咁我就諗住拍一日嘅 vlog 俾大家，咁俾大家感受下究竟心理學學生做一個交流生喺 NUS 究竟係讀乜嘢科啦，同埋平時上堂係做啲乜嘢嘅。咁我哋一陣間見啦。我晏晝有一個 biological psychology quiz，所以諗住趁朝頭早仲有少少時間，咁就温下書咁樣。啱啱就温咗一陣小書，咁就而家已經差唔多時間出門口啦。咁我哋就一陣間見啦。返學咯，好大風，但係好舒服。係樓梯啊！上堂咯。